咁呢度有一個叫做 Butcher's Experience， 就咩都齊晒，就係有 ribs 啦，有燒雞啦，有咗牛腩，亦都有薯片啊、沙律啊咁樣，係有 smoke 味嘅。我哋真係食 beaver tail， 但係咁。係啊，咪 beaver tails 咯，真係食 beavers 嘅 tails 嘅形狀嘅甜品。見到卡路里話500幾啊定600話，我就係名為不滅之火，代表咗大家團結，點樣都唔會熄㗎啦！呢團火嚟到夏天嘅7月份至9月份，每一個晚上啊，都會有30分鐘嘅免費多媒體表演嘅。我真係有啲攰啊！揸咗2個幾鐘，終於到咗屋太華呢個權力核心嘅地點。聽日咧我就會去國會山莊啊，唔係今晚都會去喎。不過而家咧唔食嘢住，我哋先去睇下呢個教堂先。呢個教堂係非常非常之出名。開到下晝3點咋？哎呀，嗱，而家咧我就嚟到屋太華嘅聖母大教堂，可能今次我哋冇機會過嚟睇啦。嗰邊就係國會山莊嚟嘅，咁而另外呢一邊呢，就係聖母大教堂啦，但係閂咗門。見到呢個蜘蛛就係國立嘅美術館，響屋太華好多國立嘢嘅，國立嘅軍事廟私人啦，國立嘅美術館啦，國立即係國家 national 嘅，哦 OK， 係啦，戰爭紀念館啊，所有都係國立嘅咁樣。喺我身後邊呢邊呢，就係呢個聖母大教堂啊！咁俾翻少少資料大家，見到呢個銀色嘅屋頂呢，係非常之靚嘅，喺遠望可以見到就係閃閃生輝咯。咁呢一個建築呢，就係哥德式新古典主義嘅混合建築嚟嘅。咁喺裏邊係好靚好靚，但係我估唔到呢，今日係原來3點鐘呢，就已經係唔俾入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咁冇辦法啦。每一次旅行呢，總有少少遺憾嘅，咁希望就留待下次，或者我聽日咧睇下會唔會有機會過嚟，大家入去望一望。呢個屋太華嘅聖母大教堂咧，係屋太華裏邊咧最古老嘅教堂之一嚟嘅。咁而1990年咧，更加成為咗國家古蹟添。如果大家有機會嚟到屋太華嘅話咧，一定要入去睇，裏邊係非常之靚嘅。不如我哋入去呢個國立美術館睇下啦。即係有隻蜘蛛隔離嗰個。係啊，呢一個就係國立美術館咯。好得意呢隻蜘蛛，遠處頭先阿妹妹已經話：哇，好正有個大 spider！ 我話邊度有啊？唔好嚇我。你冇留意咩？呢隻 spider 我哋去東京都見過喎。唔記得。呢隻 spider 咧係由法國藝術家咧整出嚟嘅，咁係用青銅同呢個不鏽鋼咧去做一個雕塑出嚟。全世界3個地方啦，咁一個就日本東京啦，一個就英國嘅倫敦啦，屋太華係第3個啦。3隻全世界。係啦，有個名稱嘅喎，叫做母親，呢個媽媽嚟嘅。點解叫母親嘅？嗱，響下邊咧係有26粒蛋嘅。我頭先見到啊，白白地咁樣，佢哋話睇到好恐怖啊！佢係包住嗰26粒蛋，呢一隻母親係張牙舞爪，伸晒啲爪出嚟，其實係保護嗰啲小朋友，保護佢自己啲卵嘅。所以有26隻。而家我哋入到嚟國立美術館，淨係睇喺裏邊嘅 design 咧，都已經覺得係非常之靚。入邊有2粒藥丸啊，唔知你哋睇唔睇到？就算你唔入去咧，喺裏邊嘅建築咧影下相，其實都好靚。呢個國立美術館咧係1880年咧已經建成，不過唔係呢個地方，其實已經搬遷咗好多次㗎啦。咁我哋嚟到呢邊咧就有個 souvenir shop。哇！有呢個象徵蜘蛛嘅象徵。擺心口啊！有啲擺喺佢心口嗰度。咁花巧、咁靚嘅嘢，9個幾一個藝術。幾靚喎！呢隻杯，呢隻啊，都好正常啊啲價錢。
呢啲畫咧，可能咧喺裏邊展館都有，都唔出奇。咦，我見到蒙羅麗莎的微笑啊！我真係走到邊佢都望住我喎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鑄幣廠，所有嘢咧都係喺晒呢一頭嘅。頭先教堂嗰邊啦，美術館啊嗰邊啦，其實喺呢邊咧有一間鑄幣廠。咁其實後邊咧係有間 shop 仔啦，係可以買到啲紀念幣嘅。我 check 個時間咧，佢就話係6點鐘閂嘅，但係而家就5點鐘都閂咗啦。頭先個 staff 講話收5點鐘，已經我哋過到嚟5點半收咗咯。其實咧，全個加拿大咧有2間鑄幣廠嘅，咁一間咧就喺呢個 Winnipeg 啦，嗰個咧就係流通貨幣嘅鑄幣廠。咁紀念貨幣嘅鑄幣廠咧就係喺呢一度啦。呢個鑄幣廠啊，睇到咧由1908年已經開始嘅咯喎。就算我哋入到去咧，其實都拍唔到嘢，係唔俾影嘢嘅。而家我哋上到嚟咧，呢個叫做 Majors Hill Park， 大家見到咧嗰個就真係 Parliament 嘅地方，呢個國會山莊啦 ，Parliament Hill 就喺呢邊啦。下邊咧就係 exactly 多利河嘅入口。關於多利河嘅資料，上一集都講晒啦，有咩睇翻上一集啦。從此之後咧，維多利亞女王咧就宣布咗，將呢個渥太華成為咗首府啦。被逼嘅，佢本身呢度咧只係一個做下木材生意，佢嘅地理位置咧就係渥太華同呢個魁省嘅中間啊。咁所以就選址喺呢一度啦，未必係一個非常之合適嘅地方，但係而家成為咗全加拿大嘅政治核心。呢個加拿大嘅決策就喺對面啦。咁今晚咧，我哋都會去咧睇下一個燈光嘅匯演。揸車泊到嚟呢個 Byward Market， 最多嘅嘢就係餐廳咯，蘭桂坊咁咯，好多西餐咯，不同種類，波蘭餐又有啦，法國餐又有啦，Gelato咁又有啦。經過嚟呢邊咧，就係 Byward Market 側邊咧都有啲呢啲手工藝啊，咁係咪真葉嚟㗎？我想問。正常嘅。真嘅樹葉嚟喎，呢啲係。20幾蚊一塊咁嘅樹葉喎，大佬。的而且確係有啲似泰國嘅嗬，你估唔到渥太華係有嘅咁嘅感覺咯，或者係女人街咯，都有啲似嘅其實。不過咧，而家好似啲人都收地檔啊。呢個 Byward Market 裏邊咧，就唔係話好大嘅，其實好細嘅啫，即係你唔好諗住好似 Granville Island 嗰啲咁咯。我發現竟然好多中式嘢食咯，係啊，即係北方拉麵啊，嗰啲啊反而喺呢度揾到喎。食 beaver tail， 但係咁係啊，咪 beaver tails 咯，真係食 beavers 嘅 tails 嘅形狀嘅甜品。嚟到渥太華冇理由唔食呢個 beaver tail 咯啩？繼續影片之前咧，嗱先解答一下問題先。有啲觀眾問我話，點解去旅行嗰陣時咧，可以每一次都咁精彩、咁豐富嘅咧？嗱，首先咧，我每一次去旅行咧，就一定要製作好我自己嘅計劃，揀選地點啦，了解背景啦、歷史之外咧，最重要就係時間嘅控制啦。嗱，要做到呢一點嘅話咧，一個可靠嘅電話網絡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嗱，我曾經咧就有用過某嘅電信商嘅，嗱，總係咧間唔中就會遇到一啲斷線嘅情況。嗱，自從咧5年之前咧，我就轉用呢個 Fido 之後咧，的確係俾到信心我嘅。嗱，我哋曾經咧就喺呢個加拿大穿州過省，去呢個 Banff 啦、Calgary 啦、Toronto 啦、Montreal 啦、Quebec 等等咧，我哋有好多時咧係需要立即去補充一啲資料嘅。當然啦，仲要一個即時嘅地圖去計算自己嘅車程啦。嗱 ，Fido 咧的確係俾到信心俾我嘅，甚至乎咧早2個月咧，我哋咪落美國咧就拍攝呢個一路向南之旅嘅。嗱，身處喺美國嗰陣時咧，的而且確我都係用 Fido 嘅漫遊服務啊，亦都係非常之可靠同埋滿意，係冇斷過線嘅。今集就要多謝翻 Fido 嘅贊助啦，先至可以令到我可以拍攝更加多嘅影片咧，就俾大家嘅。嗱，而家只需要咧到 Fido 嘅網站或者門市，攜帶自己嘅手機並且開通自動
轉賬。嗱，使用呢個促銷碼 KO Fido 4，你將會喺未來12個月內咧，每一個月獲得5蚊加幣嘅折扣優惠啦。只需要去到佢哋嘅官方網站，佢哋嘅計劃當中咧有一個咧就係40 GB 嘅計劃啊。另外再使用呢個 KO Fido 4嘅促銷代碼咧，每一個月只需要45加幣咧，即可以獲得呢個40 GB 嘅優惠套餐啦，一定夠晒用。嗱，如果要申請嘅話咧，就記得把握好時機啦。好，繼續去邊？耶！係一個 real beaver tail. You should have said the shape. 係啊，唔係咩？我有講冇講到話形狀咩？你以為係真係 beaver tails？ 佢成個 trip 驚咗好耐，佢哋話嚇我唔想食，我唔想食，我唔想食。我話試下啦，試下啦。跟住好啦，試下少少咋嚇咁。仲有啲 carrots 喎，你睇下，食得過呢啲。哇！見到卡路里話500幾啊定600話？我700咁上下，但係 share 啊嘛。呢個就即係炸油炸鬼，再加一大堆朱古力同花生醬。好靚肥啊！食呢嚿嘢。好似有啲朱古力蝦咗落去咁，油炸鬼，再加榛子醬、朱古力醬，再加花生醬，再加花生醬之後咧，再加 M&M、Smarties 啊，成嚿嘢就係咁咯。卡路里係660卡路里 ，OK 啊。但係一個人我唔知點食咯。咁而家都係80卡路里啫。齊手喎。周圍都有人表演啊，好犀利啊！你會感受到係好有活力嘅。其實咧，呢度咧以前比較低等嘅人咧嚟嘅一個地方嚟聚集嘅一個地方。1820年已經有呢個市集㗎啦，嚟到而家呢一刻就變咗旅遊區啦。而家就好多餐廳就聚集晒喺呢度啦。我哋嚟到咧Ottawa嘅 Lower Town， 就呢度係真係叫做下城區嘅。本身呢度係釀酒啊、釀啤酒嘅地方嚟，其實我哋應該要試下啤酒添啊！呢度咧係專食一啲 smoke 嘅嘢，有 ribs 啊，有 chicken 啦，甚至乎呢個 cauliflower 椰菜花都係 smoke 嘅。咁呢度咧有一個叫做 Butcher's Experience， 就咩都齊晒。好，嚟試下先。咦，真係喎，好貓。It's good. Yeah, it's good. 有啲似咧，我去咗德國飲呢個德國嘅啤酒，即係一入到去間餐廳，佢就即刻放低俾你嗰啲咧 ，exactly 就係嗰個味道咯。佢嚟咗咧就係有 ribs 啦，有燒雞啦，有呢個牛腩，亦都有薯片啊、沙律啊咁樣，係有 smoke 味嘅。嗱 ribs 咧我自己覺得係幾好食嘅，除咗個邊位之後有少少鹹啊嘛，但係其實你冇辦法，你出嚟整呢啲嘢食，佢啲邊位係一定會鹹啲嘅。我自己覺得。酸醋咁樣有少少。我自己覺得係優質嘅，唔係話死鹹咯，即係佢出邊係有少少層次咯，即係我自己覺得係。少少梅子咁樣。係，但係個雞咧啱啱食完之後，我就好大期望個醬其實同 ribs 嗰個醬一樣嘅，我以為有 smoke 味啦，但係反而個雞係冇乜 smoke 味咯。smoke 嘅椰菜花
花冇咗係啊，冇貨啊！但係個啤酒 OK 啊，而家我 wing wing 地添。咁快今日我哋仲要睇呢個 light show 啊！係大家有興趣嚟依間 Lower Town 嚟試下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幾值得嘅。夜晚嘅感覺係又唔同啊！大排檔。大排檔啊，唔係啊，蘭桂坊嚟啊，根本。呢個 Byward Market 咧，夜晚黑係有個歐泰華嘅字喺度嘅。呢架車做咩啊？呢架車，喂，好有型啫！你贏晒啦咁樣。我哋咧將會去睇呢個 light show 啦，喺呢個國會山莊。途經咧就係里多運河啦。嗱，頭先我哋睇嘅係一個入口位，而家呢個咧就係裏邊嘅位置嚟嘅。而家仲用緊㗎？用緊㗎。如果有船過嗰陣時咧，佢會開閘嘅。而冬天嗰陣時會點樣咧？冬天嗰陣時咧係會結冰，跟住係會變溜冰場。咁正，哇，好正！係啊，冬天就係變咗溜冰場。跟住我哋先夜晚睇下聽日咧一朝早有冇機會再望多次啊？行過去國會睇 light show。而家我哋到咗咧國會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名為不滅之火，10個省份3個地方嘅徽章喺度。你見到係好多水係咪？但係仍然可以唔熄火嘅，就係1967年已經喺度㗎啦，就係紀念加拿大建國100週年。呢個不滅之火係咪好犀利啊？好勁喎！真係好犀利，有啲 gasoline 嘅。哇！咁梗係啦，梗係有 gas 嘅味道啦。天我都好想知道，因為全部入邊淨係佢有火，係好型嘅，因為佢係唔熄嘅，代表咗大家團結。點樣都唔會熄㗎啦！呢團火。哦，個國會好正，喺正我哋前面啫。哇！Something of the future. We have only to look at our past. Nakabati, Imi Nakaniya. Someone close the fire doors. One man's quick thinking saved our early memories. 而家喺我前邊咧，正正就係加拿大嘅國會山莊啦。嚟到夏天嘅7月份至9月份，每一個晚上啊，都會有30分鐘嘅免費多媒體表演嘅，就名為北極光 Northern Lights。通過聲音同燈光啊，就可以了解到加拿大嘅偉大成就同埋歷史上嘅重要里程碑啦。嗱，唔好話我唔提大家啦，要考入直視嘅你啊，就唔好錯過呢一個節目啦。35分鐘，係成個加拿大歷史出晒嚟。真係有啲攰啊！不過其實佢好用心，所有嘢。激光匯演嚟㗎，其實原來係 history 嚟㗎。喂，尤其是去到最後咧，就個個一唱國歌咧，個個企晒身，企晒起身。嗱，呢啲係真心嘅愛嚟㗎。企身，跟住好大聲咁唱。呢啲真心嘅愛嚟㗎，唔使逼㗎嘛。好啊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喺渥太華咧已經係夜晚黑嘅10點鐘鬆啲啦。其實我哋係未翻酒店 check in 㗎。琴日咧就11點半。早過琴日啲㗎。今日咧應該就10點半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要翻酒店啦。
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咧，今日咧，哇，響呢個渥太華嘅分享，真係非常之多嘅嘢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俾個 like 啦，記得 comment 留言啦，記得 share 俾你朋友聽，話俾你朋友聽。加拿大嘅歷史雖然係歷史短短，但係其實咧都經歷咗好多嘢嘅。記得咧 follow 翻 Facebook 同 Instagram 啦。咁如果有啲咩最新嘅分享相片咧，咁啊全部都會喺呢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咧就 share 俾大家嘅。係咁先啊，我哋要瞓啦，拜拜。Everything in perfect plan. Now let's ride.